歡迎嚟到叉叉 K。今日我會同 Connect 行政總廚葉師傅同大家介紹一下潮州菜㗎。葉師傅仲會親自教我哋整傳統經典嘅潮式甜品，一齊嚟睇下啦 ！Let's go！ 師傅咧而家為我哋做一個傳統嘅潮式甜品，就係板沙糊啦。手指咁長，豆豆呢樣，係都有分芋頭切到手指咁大，用滾水煮下啲芋頭。頭啲粉質啦，同我哋燒嘅都高嗰啲高嘢。停乾水分之後咧，再炸。記住油溫千祈唔好太慢啊！炸佢10零秒之後，轉落個細煲度，用餘溫再炸到佢金黃色。跟住輕輕炒一炒啲豬油，同埋葱白備用。煮埋個糖漿，起埋個芋頭。油啦，加少芝麻啦，香啲嘅。最後做推糖嘅動作，咁就 OK 啦。跟住等佢呢個溫度冷卻咗，所以我哋而家咧淨係啦，淨係將啲糖均勻地咧撈勻就 OK 啦。你睇下師傅嘅手勢。咁咧其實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好似打啲空氣咁樣咧。嗱，咁佢而家開始起啦。咁呢個時候最緊要啦，因為如果你鏟得唔夠快咧，佢糖就變咗實咗啦。係啦，一劈劈。呢個時候就要快手啦。係啦，要快手鏟，咁佢啲糖咧先會鬆化，先會起到沙。咁如果你唔鏟佢咧，佢一冷卻咗，佢就變咗停咗一嚿硬嘅糖咯。所以見到咧，佢每嚿咧都係有少少糖黐到。好似金磚咁樣嚟㗎。係啊。睇到未啊？大家？哇！所有美食都準備好啊，即係代表乜嘢啊？我可以開餐啦！不過喺開餐之前咧，我哋請潮會 Connect 嘅行政總廚葉師傅出嚟先啦，歡迎！葉師傅除咗喺香港，仲喺香港以外嘅地區攞過好多獎㗎。喺我身邊咧，呢位就係葉世昌師傅啦。佢嘅來頭咧一啲都唔簡單㗎，佢曾經攞過好多個獎項。嗱，見到咁多美食喺上面咧，喺台上面咧，我已經忍唔住啦。師傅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潮州滷水拼盤？因為我知道啦，食潮州嘢咧，通常咧都唔會少得滷水拼盤嘅咧，係咪咧？係啊，通常咧，我哋潮州菜其中一個主要菜式嚟嘅就係滷水。咁我呢度演繹翻咧，就係用翻個鹹香味啦，咁食翻嗰啲藥材嘅香味啦。係。咁我哋會炸啲乾葱啊、蒜蓉啊，再攞翻嗰個滷水嗰個濃味。有冇話咧要食邊一個開始咧？即係由邊一個有濃味去到淡味咁樣開始食咧？梗係由最上嗰個鵝片最正嗰度食先啦。好，等我試下呢個鵝片先。咁我啊中意咧，再喺側邊飲兩下。哦。咁啊再上啲汁咧，就更加豐富。咁啊，梗係要跟你學啦，食嘢。啊，我唔係啦。哇，滷水係好入味，同埋咧乾鵝肉好嫩口喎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滷嗰個時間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哋都試過好多次嘅，咁唔同嘅鵝嘅 size 咧出嚟時間效果唔同。咁我哋用個煲嘅容量唔同咧，都會影響到滷鵝嗰個時間。幾好，真係唔會太肥嘅感覺。但係你咧有嗰個皮咧，同埋有個脂肪。佢皮下仲有少許脂肪。係啊，有嗰個脂肪咧，有少少嘅油份咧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呢個。咁不如我哋講下呢個係馬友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馬友魚。嗱，我想問下喎，點解咧？通常咧，阿媽話咧蒸完魚啊，你都要快啲熱啦啦食啊，唔好攤凍佢啊，因為會腥噶嘛啲魚。係。但係點解會潮州人中意食凍魚嘅咧？其實咧，佢哋嘅由來本身係水上人嗰邊咧，因為佢哋長期出海啦，咁佢哋未必可以
及時攞到啲魚翻到屋企食飯㗎嘛。係。咁跟住咧，佢哋會整咗先，咁啊可能醃咗佢。佢通常係唔處理，連埋卵一齊醃咗佢。哦。咁有兩個烹調方法，一個就係浸，一個就係蒸。咁等佢攤凍放涼之後再食，一樣保存到嗰個風味。哦，即係好似一個保鮮咁樣嘅作用。係啦。但係點解會用馬友，唔會用烏頭？因為我知道潮州嘢有時都係用烏頭嘅喎。烏頭咧其實都有佢嘅季節性嘅，咁但係因為咧我就覺得馬友嗰個肉質咧穩定。佢通常斤零重嗰啲咧，我哋處理完之後啊，差唔多條條咧出嚟效果都一樣。咁烏頭咧有時候因為佢油分唔夠重，就會變咗個肉質比較柴啦。同埋會有冇部分嗰啲烏頭咧會有少少泥味。咁嗰個唔係處理唔到嘅。咁通常我哋塞啲薑葱啊，我整翻佢都會處理到。咁但係比馬友咧，佢嗰個操作咧就馬友方便得嚟。嫩滑好食，同埋有個油香。哇！你講到咁吸引我，而家真係唔係又試一試啦。試下先啦。咁要配呢個普寧豆醬去點咧？成件事就唔同晒。好啊，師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風乾咗咧，令到佢肉質咧收翻個水分咧，實淨少少，咬落個口感又唔同啲。好滑，同埋好嫩啊，到。仲有咧嗰個真係嗰個呢個馬友咧，嗰個脂肪咧係多啲嘅喎，嗰個肉質。佢嗰個皮下油分咧，佢又冇烏頭嗰隻黃油咁犀利，但係佢個油分脂肪嗰個比例咧，其實幾好嘅，即係成條魚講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咁呢個啦，我哋試下呢個，哇！呢個係糯米煮膏蟹，係啦。咁師傅啊，我想問下啦，咁其實嗱呢道菜啦，咁糯米其實海鮮有好多種啦，咁點解你一定要配呢個蟹去煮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食蟹嘅，咁咧我由細就其實膏蟹咧就特別鍾情。點解咧？我覺得佢嗰個膏咧好香，好甘香，同埋咧肉蟹就係食佢嘅肉質啦，可能會大隻啲啊，啲肉甜啲啊。膏蟹就會細隻少少，咁我會選用膏蟹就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啲殼我哋先煮咗個汁，咁我哋攞，因為佢本身蟹身有啲膏噶嘛，嗰啲我哋一齊收嘅時候，本身佢汁咧會有啲膏，有啲香味啦，同埋佢蟹殼燜完咧有啲鮮甜味，咁我再煮個糯米飯，咁個蟹蓋咧我哋通常處理咧，我哋又唔會太早一齊落去燜，因為佢嗰啲膏咧熟個頭就會好硬，好似擦紙膠咁。咁我哋就會輕輕蒸一蒸先，蒸到差不多可能70%度咧，我哋再抌落去鑊嗰度回一回，煮一煮咧，差唔多咁就食落去嫩滑甘香。我用手啊得唔得，師傅？又試一試佢咯。大家睇下，幾多蟹膏啊？見到啊？好似我啲肥膏咁咯，多到。唔係喎，佢多啲喎，師傅。咁我唔客氣咯，食個唔係咪一定要配埋個飯先咧？一定。如果你食個膏都可以試咗先嘅。係咪啊？係啦。咁我試咗個膏先。咁我飯我都。使唔使俾啲你啊？我真係OK 嘅，OK 嘅。俾。咁大碟食唔晒，放心。好啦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師傅話俾我食嘅。佢踩晒我腳，我又俾佢咯。呢啲嘢唔好咁大聲話俾人聽啊！係咯，因為其實你頭先講用膏蟹原因就係因為有嗰個味道啊。因為其實蟹都有好多種啊嘛，你揀膏蟹。咁佢炆出嚟嗰個唔同，就真係嗰樣嘢。即係你用翻蟹或者蝦，佢都係有嗰個鮮味。但係當你落埋膏咧，嗰件事就係個層次又多咗一個甘香嗰個味道。係啦，我食到啦，有個葱粒咧，一粒粒咧，又增加咗個口感喎。哇！你唔到添。係啊。哇！我已經切到好幼細，諗住你食唔到噶咯喎。女食神嚟㗎嘛。咁啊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會落咗啲芹菜啊、芫茜啊、有啲蝦米啊、有啲火腿啊一齊落去煮，咁啊令到嗰個味口再豐富啲，咁啊又有翻啲口感。哇！呢個糯米飯真係好好食啊，完全係吸收晒蟹嘅鮮甜味啊！哇，不得了喎！咁不如我哋講下眼前呢個咧，就係叫做寶塔肉啊！寶塔肉其實係好考功夫啊，因為佢咧係要即係每一塊都要咁薄啦、咁平均啦，同埋好似係咪話要一刀過㗎？佢就唔可以切斷啦，因為切斷就做唔到佢連貫性嗰個效果。哇！咁呢個咧，我見到咧，其實佢嗰個肉咧，好似呢個係咪東坡肉咁咧？其實係咪嚟自東坡肉咁樣嘅演變出嚟嘅咧？其實唔係嘅，我就係由呢個梅菜扣肉
梅菜扣肉菜扣肉。啊！竟然係梅菜扣肉，咁點解會係梅菜扣肉咧？因為其實咧呢個已經係比較手工嘅傳統菜嚟嘅。係。咁我就將梅菜扣肉演變咗做呢個嘢。咁裏邊咧其實我哋先剷咗啲梅菜炒香佢，跟住再去燜咗個梅菜，跟住嗰個寶塔肉切咗啦，咁先擺一個模，嗰啲梅菜擺落去連埋嗰啲汁一齊蒸，因為我哋蒸嘅時間長，佢啲油分基本上化晒出嚟，咁啊變咗油鹽不離，咁啊冇咁滯嘅成呢樣嘢。同埋嗰啲梅菜香味喺度滲入嗰個肉度，寶塔肉嗰入邊啦。呢個餸飯係一流。應該由邊度切咧？我就建議喺4個角度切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4個角度切咧，就唔會影響到佢本身一片片嗰個橫切面出咗嚟啦。咁如果我哋喺直切咧，咁就變咗佢出嚟塊塊都好似 L 字有個角位，咁啊感官上就冇咁好睇。即係冇咁好睇喎，係喎。咁好喎，咁我而家俾你試下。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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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呢個寶塔肉咧，究竟係一片片咁食，定話咁樣搭住嚟食嘅咧？呢個問題都有啲難度。咁咧，以我咁粗獷嘅類型人士啦，咁其實我係中意一團肉咁擺落口。咁因為佢夾雜咗啲梅菜啦，有啲濃味啦，同埋肉嘅口感，我覺得咁樣非常之豐富。但係你咁優雅咧，我就建議你一片片咁食又好啲。一片片咁食，對唔住，其實我都係粗獷型嚟嘅。好好食啊！嗰個咧係好入味啦，同埋咧都食到嗰個梅菜嗰啲鹹味啦，有啲甜味啦。仲有最緊要係咩啊？嗰個肥菇咧一啲都唔肥膩喎，油而不膩就係咁啦。我一個人我諗可以食咗成座塔啊！同你，我可以幫你啃一半嘅。哇！咁我就 share 咗佢啦，唔係工作人員喺度老啤我哋啦。要留翻啲俾佢哋先得。留翻俾佢哋先。食咗咁多款好嘢，唔少得咧就係我最愛嘅甜品啦！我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咧嗌咗你好耐咧，先教我哋咧整呢個咩甜品話？潮式反沙芋。其實咧，我頭先喺師傅背後已經食咗一次嘅。係啊，師傅啊，不如咁樣啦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反沙芋啊。因為咧，其實咧頭先睇咧材料好似好簡單，有水啦、糖啦同埋芋頭。咁其實個做法咧，真係好考功夫，因為嗰個時間要拿捏得好好喎，係咪咧？其實最緊要咧拿捏就係推糖嗰下啦。咁嗱，啱啱現場做咗一次俾你睇。咁其實材料就係咁簡單。只不過咧最重要就係個重點個糖。點樣去推得夠唔夠身啊？咁如果你推過濃咧，個糖咬落去咧就好似真係食糖果嗰隻硬嘅。哦，即係硬骨骨咁樣。係啦，會好厚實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推得唔夠咧，佢液體化咗咧，佢未凝固翻變翻糖霜嗰個溫度咧，佢就會成件濕嘅。咁啊，成個成品係唔要得㗎啦。哦，即係做唔到嗰個起沙嗰個效果嘅意思係咪啊？咁而家真係要試下呢個考功夫嘅反沙芋。我睇到咧，佢全部嗰啲糖咧係包得咧係好平均喎，啱啱好喎，個厚度都好啱啱好嘅。好鬆快真係。如果咧推耐咗咧，太過多嘅時候咧，成件白晒咧，食落去就會可能會甜咗啲。師傅啊，咁啲芋頭咧有冇話分季節㗎？其實除咗芋頭咧。佢一年都有分4季嘅，咁但係關於芋頭呢一科咧，咁就夏天咧比較水芋會多啲，咁入秋後嘅芋頭係最靚。咁點解叫水芋咧？其實水芋就唔適合反沙芋，因為反沙芋咧，如果你含水量太高咧，佢包唔到個糖。咁因為夏天長期落雨啦，所以芋頭咧個含水量多，所以我哋簡稱為水芋。入秋後之後咧，嗰啲芋頭咧就會靚啲。個水分會少啲，咁嗰啲攞嚟做反沙芋咧就最合適啦。呢啲就同你本身做緊嘅甜品咧就可能另類啲，係啦。但係呢個就可以試下你都。你教完我一定會翻去做噶，放心啊。學以致用啊嘛。梗係啦，難得你教喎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今日咧煮咗咁多好嘢食俾我哋，仲要教埋我整呢個反沙芋嘅甜品，多謝師傅 ，thank you。我希望咧可以再嚟打攪你啊！多謝大家，我哋真係好啊，多謝晒師傅，大家記得多多支持葉師傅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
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太好啦！耶！慶哥開飯，食嘢，快啲過嚟食嘢啦！你唔睇嘅話，我哋唔知會搞成點㗎。有嗰個口感係，但係我哋要蒸好多個鐘㗎，6個鐘啊。6個鐘啊，慢火蒸，大火，大火啊！所以屋企好難做到嘅嘢。俾阿媽鬧死咯，6個鐘頭煤氣。你都唔知點樣加水，加6，都唔知加幾多次。